大家好，歡迎你哋嚟到火紅年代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火哥。火紅年代係一個講經濟、民生、時事、娛樂，甚至乎玄學各樣話題嘅 channel。今日為大家帶嚟係各地嘅趣事或者係另類嘅話題，歡迎嚟到五光十色嘅節目系列。呢個資訊爆炸嘅年代，雖然好多時都令到我哋眼花繚亂，但係形形色色各類嘅資訊，唔單止可以擴闊我哋眼界，有時亦都令到我哋帶嚟唔少嘅震撼同埋趣味添。今日就等火哥藉住呢啲話題，喺大家沉悶而刻板嘅生活上面，添多一份嘅樂趣啦。馬上開始進入今日精彩嘅話題之前，希望你幫手點讚、分享、訂閱，記得撳埋個鐘仔，等下次有新片嘅時候，可以馬上通知你。唔該晒。大家好，我火哥啊！今日五光十色有單嘢咩？點樣食花生呢？我覺得好好笑，同埋呢要譴責啊！就係呢一個25歲嘅男司機同埋一個24歲嘅女乘客啊！咁如果大家有睇新聞都知道呢，喺星期四朝早啊，即係2月12號朝早呢，咁喺大埔呢個吐露港臨出吐露港段之前，喺廣福村嘅迴旋處呢，嗰個位置咧就發生咗一個4車連環相撞。嚴格嚟講係入去廣福，係由吐露港入去呢個廣福村迴旋處嗰一段發生咗一個即係所謂嘅4車連環相撞啊。咁啊事緣係點嘅咧？事緣咧就係其實咧有警員咧喺林錦公路咧，即係嗰度附近咧執勤嘅時候啊喺一個坑下蒲嘅地方咧，即係簡單嚟講，林村嗰度附近咧執勤嘅時候咧，就發覺有個寶馬咧嗰個行車證係過咗期。咁所以咧就想示意佢停，就想截停佢啦。咁點知佢咧嗰個寶馬車就冇停，發咗狂咁係咁衝喎。咁咧就應該係沿住呢個新界呢個環迴公路啊，咁樣咧就即係駛出嚟啦。即係由林村嗰邊開始咧就駛出嚟。咁其實環迴公路咧最簡單咧咪出吐露港啦，係嘛？跟住就走啦咁樣。咁點知佢好奇怪，佢唔係選擇出吐露港喎，佢選擇咧轉翻落去咧喺呢個即係接近元洲仔公路嗰段喎，即係話咧廣福村啊，對出咧嗰個迴旋處嗰個位啊，佢諗住喺轉翻嗰度，我唔知佢點解要轉去嗰度，佢係想點咧？佢係想走入去大埔，喺即係大美督啊嗰邊去走，我唔知佢想點啊，定係工業村嗰邊去走，唔知佢想點啊。咁啊嗰個位咧，其實就係入大埔墟啊，去廣福村噶嘛。咁去到嗰個位之後咧，咁因為嗰個位咧就係咁啱大埔公路咧，同埋吐露港咧，大家嗰個即係行即係交界，即係樽頸位啊，入翻去大埔嗰個位嗰度嚟噶。咁好多車嘅。咁我見到前面咧就有架單層巴士咧，同埋有個的士咧。咁佢意圖咧就喺佢單層巴士同埋的士中間咧，佢想衝過去。咁啊，梗係衝唔過啦。結果咧就撞咗埋去，夾住喺中間啊。啱啱喺個啦。咁之後咧，佢又想褪後想走喎，即刻倒車咧佢點知咧就撞到後邊追佢上嚟嗰架警車。咁然之後警員咧就落咗車之後咧就喝令佢落車，佢又唔肯落車啦，係嘛？跟住警員咧就打爆咗嗰個，用個警棍咧打爆咗前邊同埋後邊嗰個擋風玻璃啊，即係車頭擋風玻璃同埋車尾擋風玻璃咧都打爛咗。跟住喝令佢落車，咁啊終於落咗車啦。咁咧就然之後咧就緝毒犬咧就去搜啦。咁然之後就發覺咗咧就揾到嗰啲咧伊洛米子啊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嗰啲太空油啊，嗰隻毒品啦，即係太空油咧、電子煙嘅毒品啦，同埋嗰啲煙彈啊嗰啲咁嘅嘢啊。咁咧就咁而家好大鑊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又俾人控告，即係好多樣啦，係咪？即係幾條罪啦，係嘛？瘋狂咩飆車啊，危險駕駛啊，諸如此類啦，係嘛？就濫用藥物啦，咁呢啲全部都有啦嚇。咁咧就總共咧就有幾個人受咗傷嘅嚇，就係嗰兩個職員啦，就受咗傷啦嚇。同唔係嗰兩個職員，嗰兩個警員啊，警車上面追佢兩個警員啦，一男一女受咗傷啦。咁的士司機啦，無辜辜俾佢懟到尾嗰的士司機咧，個51歲嘅女的士司機受咗傷啦。咁我哋3個都送咗去拿打素。咁咧就同埋咧，佢駕駛嘅時候冇第三者保險，又冇即係有效駕駛執照啦，因為嗰個過期啊嘛，係咪？管有危險藥物，啲諸如此類呢啲啦，咁咪好多幾條罪咁樣嚇。
咁最有趣咧就係呢個女乘客啊！呢個女乘客咧當時係着住城巴咧嗰個外套制服嘅喎，似乎佢係城巴嗰啲司機嗰類嚟嘅。嗱，你自己身為城巴司機都搞啲咁嘅嘢係咪啊？咁咧嗱，火哥好簡單啫，即係佢哋簡單嚟講就吸佢啲太空油咯，吸到疏疏地咯，係咪啊？咁但係點解會揸個過期行駛，即係行車證過咗期嘅車嘅咧？乜鬼嘅事咧？係咪啊？架車唔通係偷翻嚟？唔會啩係嘛？定係佢哋自己唔知道過期咧係嘛？而家啲人咧做嘢真係好唔小心，真係戇居居係嘛？其實呢單嘢冇嘢嘅嗱，如果其實咧你過咗期，如果你停咗車咧，基本上咧咁啊，最多警察咪話喂，你過咗期咪俾個罰款你咯，攞個駕駛執照嚟啊嘛，你好合作咁樣都冇咩大特別事發生啦。不過火哥就懷疑佢哋一懟太空油懟到傻咗係嘛，所以一見到警察咧，哇就即刻3721諗住走啊！同埋而家呢啲人咧，唔知係咪咧睇得咧嗰啲叫做即係嗰啲警匪片多得滯啊！即係睇得起多，即係而家呢20零歲啲僆仔，即係火哥唔想咁講啊，但係某啲的確係咁。當然啦，如果你係20零歲，你係唔係咁嘅，咁就唔係話你啊。即係而家有啲嘛20零歲咧，香港嗰啲傻傻更更、戇居居咁啊！嗱，你中唔中意政府一件事係咪啊？你或者你唔中意警察一件事，喂大佬你有腦先得㗎係嘛？你估真係走得甩㗎？喂，大佬，香港嘅地方幾多天眼啊？香港有幾細啊？同埋你呢單好小事啫，係嘛？如果你即係吸咗太空油，你唔孭嘅時候，喂你或者佢都未必知你吸咗太空油啦，係嘛？你正正常常俾翻個牌去睇，你最多咪哎呀過咗期啊，哎呀我唔知添，咁你求其講個藉口咯，唔通捉你打靶咩？啱唔啱啊？最多咪扣分啫嘛，啱唔啱？行車證過咗期，扣分罰錢咪就咁多咯，啱唔啱？會有咩事發生咧？咁你走嚟做咩咧？喂大佬，你呢啲咁嘅駕駛，分分鐘佢話你拒捕，你好似而家咁，你又撞到其他人，哇你好大鑊噶喎，係嘛？人哋可能又告你 cam 你，係咪啊？你分分鐘又整親人，你仲黐線在咧？喂你駛翻入大埔墟喎！嗱，大家如果有睇嗰幅圖咧，佢個車頭咧係向翻住大埔墟裏邊噶喎。即係佢由環迴公路嗰個位上面兜落嚟，佢唔係兜出吐露港喎，黐線在，佢兜翻入去大埔墟，佢諗住大埔墟裏面就得啦。呢家喺吐露港度狂走啦，係嘛？吐露港高速噶嘛，大佬。不過可能咧，佢哋咧兩個咧，即係拍啲太空油，唔知係咪拍到傻咗啊？懷疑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呢啲嘢咧真係好危險啊！哇，大佬呢條女仲係揸城巴喎，呢個24歲呢條女咧，哇！如果你揸下巴士，你好似而家咁樣飆車法，咪死得！我真係建議城巴咧一定要炒咗佢。永不錄用，亦都通知埋其他咧，即係巴士公司，唔係趕絕啊！嗱，火哥好坦白講，因為你哋黐線啊，喂大佬，你咁樣揸車咁樣走法，喂大佬，你有冇罔顧自己同埋行人嘅安全啊？哇，仲俾架城巴你揸，係咪啊？俾架咁大巴士你揸，哇大佬100幾200人條命喺你手上，梗係唔得啦，啱唔啱啊？呢條友應該要釘牌，永遠要釘佢牌差唔多呢條女啊！起碼幾年之內唔可以俾佢揸巴士啊！其實火哥覺得應該終身嘅，不過咁講好似好絕咁樣，係咪？喂，大佬你真係好唔顧喎，同埋你個人真係好鬼死蠢喎！定係你拍太空又拍到傻咗咧？喂，如果要走啊，梗係啊喺吐露港嗰邊走咧，你環迴公路上面嗰度行一個段係咪？有咩理由轉翻入嚟啊？有咩理由轉翻入嚟呢個？喂，大佬呢個廣福村呢個迴旋處呢個位啊，你入大埔墟嗰度擺明係塞車㗎啦，擺明你係冇得走㗎啦，你點可以走到啊？唔好玩啊，係嘛？唔係咁戇居咁鬼蠢啊！不過 anyway 啦，火哥覺得呢單嘢咧就我覺得警方要嚴懲啊！嗱，大佬我好少撐警方呢啲嘢啊，我覺得真係要嚴懲佢啊！啲官啊，唔好輕易放呢條友啊！尤其是城巴一定要永不錄用呢條女啊！嗱，雖然我覺得咧咁講好似好過分，但我覺得佢喂你咁唔顧咁鬼危險，咪俾你揸架城巴咪死好多人分分鐘。喂，呢啲咁嘅態度害死人㗎喎！即係咧唔扣安全帶咧。發生意外咧嘅機會其實都好唔係咁大巴士，但係如果你俾啲咁嘅司機咁黐線嘅揸，雖然佢而家係女乘客，唔係佢揸嘅，係嗰條仔揸嘅，但係火哥都覺得咧係一定要殺一儆百先得啊！咁啊，警方今次咧都做嘢做得好，不過個的士司機就無辜啦，個女嘅的士司機51歲，希望佢冇事啦嚇，盡快就出院，盡快咧可以繼續揾食。喂，大佬你阻住人哋揾食啊，大佬人哋唔見一日唔見幾多錢啊！哇，你又影響到個巴士成車乘客。好彩巴士乘客就應該冇乜事。anyway 啦，火哥覺得呢啲人咧又蠢又低能係嘛，又罔顧其他人，又戇居咁少嘅事使乜走啊？啱唔啱啊？係咪拍太空油拍到傻咗啊？喂大佬黐黐地嘅，
好，呢輯新聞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聽到嚟呢度。臨走前，希望你已經訂閱咗、分享咗俾朋友，同埋點讚咗。呢一個簡單嘅舉動就能夠令本台茁壯成長，為你提供更多更好嘅節目。我哋下次見啦！